書吧，睇書吧。深圳嘅商場大咧就唔使多講噶啦，咁咧就呢一間新嘅商場咧，佢入邊咧其中咧都有呢一間點都得嘅飲茶食點心嘅位置嘅店鋪啦。其實佢有好多分店嘅，而今日咧開張咧，佢仲有好多咧係呢個係美女咧喺度服侍，即係喺呢個門外咧係招呼各位新嘅來賓客人嘅。咁呢間點都得咧，其實喺深圳都有好多唔同嘅分店嘅。好啊，拜拜。